嘅節目時間 ，Stella 同埋 Samuel 咁頭先我哋都講到啦，低空經濟其實喺內地嘅發展咧就非常之迅速啊！咁由就係一個講緊幾千萬嘅產業規模，咁已經係過萬億㗎啦，咁亦都見到可見嘅未來咧會逐步繼續去增長啦。我想問下 Samuel 啦，咁點解即係喺中國當中可以將低空經濟發展得咁快咧？有啲乜嘢嘅優勢咧？佢哋其實中國絕對係全球第一個國家去啟動低空經濟，而呢個 terms 都係由中國嚟嘅。咁當然由政府嘅支持好重要啦。咁當然喺低空經濟入邊，我哋睇咧，其實都係推動一個 GDP 嘅重要嘅經濟引擎，亦都係新質生產力嚇。咁頭先提到係講緊而家講緊係萬億市場，嚟緊仲係35000億，咁造就咗好多嘅叫做人才啦、工作崗位啦，跟住好多新嘅產業啦。咁呢樣嘢好重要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喺入邊，我哋見到就係中國去推動呢啲低空經濟入邊咧，其實並唔係淨係喺內地。首先我哋見到各省各縣都好努力做啦，而係我哋見到目標係將呢個低空經濟嘅概念咧，由中國嘅技術去發展全球。咁而過往你睇到內地入邊咧，其實喺唔同嘅城市咧，其實都發展好快，係啦。咁譬如喺深圳一定係啦，最多嘅低空經濟企業喺深圳啦。咁另外最近我去咗哈爾濱啦，咁有好得意嘅數據，原來黑龍江咧喺飛行時間數，黑龍江係全中國城市叫做省份排第一嚇。黑龍江啊，佢哋有咁多呢一啲相關嘅業務，估唔到咧。佢數字唔多企業，但係飛行時係最長。咁要造就咗，其實同國家政策配合係有關嘅。因為今年其實過往我哋叫百花齊放，每笪地方都去試唔同嘅產業嚇。咁但係而家今年你會見到好清晰俾個指引嘅嚇。首先就係我哋飛嘅場景啊，咁就係叫做先去郊區，後去城市。係啦，咁而郊區入邊咧，其實因為中國地大物博，咁有好多譬如農業啦，去我哋行山嗰陣時咧，即係去一啲叫做偏遠地區，我哋需要物資或者我哋需要去一啲可以發展一啲叫做文旅觀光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政策。咁跟住就係先載貨後載人，係啦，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政策咧，就係喺內地你見咧，其實好重點發展緊叫做低空經濟加旅遊。咁其實呢個同香港都似嘅，亦都同本身低空經濟發展似。你見我哋都係譬如航拍，跟住就去到呢個叫做無人機表演，嚇。咁而喺內地更加多咧，你見好多嘅叫做文旅嘅一個景點，佢就借住一個低空經濟做一啲觀光，無人機觀光，係啦。佢未必可能好快變成一個交通，但係佢喺一個指定航線下，就係將個飛機變成一個喺個場景，可以睇一個叫做睇黃河啊。睇啲山脈啊，睇盆地啊，咁呢個都好大產業。係啊，冇錯，因為其實咧係我都準備遲啲都會翻去內地，就會去試呢樣嘢。咁其實就之前我去過東莞嗰邊嘅時候咧，就係有呢啲嘅無人機可以俾人去即係坐下啦。佢就話大概咧係半個鐘頭到，咁就如果係18歲以下定12歲以下嘅時候咧，就呢個大人陪；如果係大人嘅話咧，就自己可以坐啦。咁頭佢都講過，就去即係會遊黃河嗰啲咧。咁你就穿越咗呢個嘅黃河咧，哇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觀光位喎，我覺得係。係啊，即係過往你可能要直升機啊，或者係私人飛機、小型飛機嗰啲啦。係啊。咁而家你講緊幾百蚊喎。係啊，冇錯。你都可以享受到。係一啲都唔貴嘅，根本係。其實而家我哋即係 for 呢啲所謂飛機安全咧，國家就係將佢擺喺最首要嘅。頭先提到，譬如要先郊區後城市，其實都係出於安全考慮。其實技術上我哋喺業界睇咧就好成熟。咁當然做好多不可抗力，例如一啲叫電離層影響我哋嘅叫做衛星數據。但係我哋業界都努力地推出緊好多嘅一啲叫做預測指數，然後去判斷咩時間我哋唔好飛啦。Samuel，咁如果講到低空經濟呢一個新興產業咧，既然喺中國其實真係有一個好明顯嘅領先啊，會唔會喺制定一啲國際標準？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，而家其實喺國際裏邊其他產業咧，又因為好多都係歐美市場去發展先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要跟歐美嗰套嘅標準行。咁但係而家我哋發展先啦，會唔會就係有一啲嘅標準或者一啲嘅指數，其實可以由中國甚至乎或者可能係由香港呢一邊去？其實香港入邊咧，嗱，經濟首先成個產業鏈就喺內地入邊咧，就我哋建立嘅標準，因為最大場景就喺內地，最大經濟規模都喺內地，咁所以喺個生產成個產業鏈一定係跟內地嗰套啦。咁而香港咧，其實我哋有個好有利嘅角色嘅，因為我哋背靠祖國，其實係作為一個櫥窗嘅角色去聯通海外。
咁所以喺香港入邊咧，過往我哋優勢，譬如我哋有一個叫做國際認可嘅一個標準啦，我哋無論法例、金融都對接海外啦。咁所以香港好有利就係我哋去做一個認證，做一個標準，然後將內地嘅產業經過香港嘅增值認證覆蓋到海外。咁所以喺上年嘅3月，我哋參加咗一個叫做政府沙盒項目。咁我哋入嗰張表咧，其實就係做一個叫做無人機起飛可靠指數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大膽嘅挑戰，其實都係因為睇到香港嘅定位做到，咁我哋先至會去嘗試。咁而呢個指數係乜嘢咧？咁呢個係數咧，其實我哋會經幾個維度去睇嘅。譬如我哋無人機係用衛星定位啦，咁所以我哋會睇一個叫做從一個叫做電離層一個指數，我哋叫 KP 值去睇件事，會唔會受到嗰個時間太陽風暴特別活躍啊？咁喺上年嘅國慶，全香港都突然間多咗個新嘅字彙，了解到即係咩？電離層啫。咁嗰陣時我哋都上咗堂啦，我哋嗰次我哋 call 咗個 show 係啦，咁上咗堂。咁所以我哋點解會決心去做一個指數？咁除咗電離層咧，其實飛機係會受一個天氣影響嘅。譬如我哋風速同埋雨量，大風咧除咗飛機可能唔穩定咧，仲會令我哋嘅電量耗減得好快，因為佢係鬥力啊嘛。咁所以雨量唔使講啦，即係暴雨啊嗰啲情況就不適宜飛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就地理位置啦，其實喺香港我哋要揀航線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複雜嘅議題，有好多唔同嘅山啦、建築物啦、植被啦、地下人口密集啦，我哋要避開航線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個指數都會睇呢個地理位置嘅分數。咁另外一個好關鍵嘅就係個飛機入邊個 spec， 即係個規格。唔同嘅飛機咧，佢係抗風抗雨嘅能力唔同，對抗干擾能力全部都唔同啦。咁所以我哋喺入邊咧就要將個 spec 去做分析，然之後就會加分計分，甚至乎控制部機嗰個人機手有冇牌照都要計分。咁當然最後一點就係法例啦。其實你喺低空經濟我哋飛機一過咗深圳條線就另一個法例㗎，係啦，香港內地。咁所以呢個法例其實有啲機手唔知㗎嘛。當然正常我哋就有個叫電子圍欄，佢飛唔到啦。咁但係你唔覺意飛咗咁樣，咁你犯法㗎咯。咁而家呢個指數我哋擺咗中國聯通入邊嘅空域管理系統，因為呢個亦都係國家政策，就係你所有而家要飛咧，首先禁止黑飛，黑飛係犯法㗎啦，坐監嘅而家，係啦。跟住之後你嚟緊嘅飛機係要有空域管理系統，咁即係有個中央嘅管理，咁先為之安全。咁所以我哋就造就咗呢個咁啊政策，所以就加咗沙盒做呢個指數出嚟啦。最後咧，想問下兩位啦，咁因為呢個新興產業咧，其實有好多新元素喺裡面啦，會唔會都係可以創造更加多新嘅職位咧？因為我見到就話深圳方面咧，其實有一啲過往我哋真係冇聽過嘅行業出現咗，就係譬如以前就驗車啦，而家就驗機，就係驗機師啦，跟住又話航線設計師喎，呢一啲其實都係一啲即係好創新嘅崗位嚟嘅喎。喺香港會唔會都有機會有咧？香港其實我哋都參加咗內地啦，內地就好成熟啦，有晒認證啦，即係叫低空經濟規劃師啊、飛手啊，有好多行業出咗嚟。咁而佢行業百花齊放嘅，去到垂直領域啦，即係唔係淨係好闊咁樣，即係佢已經去到係，譬如呢個係做 survey 樓宇監測，跟住就結構管理嘅專業，咁好成熟。咁當然無人機表演亦都衍生咗好多嘅行業新興產業出嚟啦，例如我哋無人機設計師啦，呢個最重要。無人機嘅規劃師啦，有好多都出咗嚟，即係表演入邊。咁而香港咧，其實都我哋好努力去做緊，因為其實政府好努力去推呢個創科。咁而低空我哋無人機表演咧，其實都係有幾個領域啦，即係除咗我哋低空經濟，我哋都係一個叫藝術科技，而入邊亦都好多人工智能元素。咁呢啲都係政府政策要推嘅。咁而喺呢2年咧，其實我哋就因為我哋喺無人機表演入邊咧，可能累積咗好多叫做落地經驗。其實過往我哋都冇搞教育，但我哋發覺我哋根本請唔到人，係啦，成個行業即係要喺內地嚟香港，咁但係呢個唔可以嘅非法勞工嚟噶嘛。咁我哋香港暫時我哋自己有5個機師啦，係啦。咁設計師其實我哋好多都係本地努力孵化緊，但係都外判啦。因為一個表演好唔好睇，其實創意設計好關鍵。尤其是香港同內地，你見啲表演嘅設計都唔同嘅，即係香港好多個中西合璧噶嘛，有好多 IP 中西聯成咁樣好得意咁樣。咁所以喺上年前年開始啦，我哋分別同咗唔同嘅大學中學就開咗一個唔同嘅無人機表演課程。咁而呢啲課程我哋至今大約有500幾個學生已經畢業㗎啦，係啦。咁佢哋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哋嘅畢業作品咧就係飛上天。
係啦，你嘅作品飛上天咁樣。咁中間當然係教佢設計啊，教佢低空經濟點樣規劃啊。有好多啲幾何學、空間幾何啊，即係好多技術性嘅知識會學到。咁所以放喺第時睇住呢個萬億產業咧，去揾工咧，啲學生就好中意嘅。係爭住去報名，其實通常都係幾百個收幾十個咁樣去爭住去報名，係啦。咁我哋慢慢喺教育入邊咧，我哋發覺咗一個 inspire 咗一個好好嘅一個model 喺無人機表演。咁我哋其中合作一間中學就係將啲學生作品擺上天空。而當日咧就係慶祝緊佢哋週年紀念啦。咁所以好溫馨嘅。啲無人機嘅設計未必係去到好精準、好藝術，但係就一睇就知係小朋友作品。我哋純粹係娛樂，但係另一方面都係滿足我哋嘅心靈。咁所以我哋今年就開始我哋去嘗試點樣將無人機去增加個溫度。咁造就咗1月9號啦，我哋好開心就係我哋幫咗一批嘅癌症病兒童。佢哋喺一個醫院入邊咧就出唔到去啦，係啦，佢哋有好多夢想實現唔到啦，唔係健康嘅小朋友。咁跟住就去我哋提供咗個培訓班，同大學合作。咁然後就唔同嘅學生化身咗愛心大使，點樣去同啲兒童溝通，教佢畫畫。最後我哋1月9號就成功喺維港咧，就將佢哋作品擺晒喺天空，亦都用直播，令到佢有啲，因為佢本身喺個病情冇咁嚴重，佢就會嚟現場睇。但係有啲佢離唔開醫院啊，佢世界就係4面牆，有塊玻璃咁樣。咁我哋就用直播方法令佢睇到自己作品。咁嗰日就好多學生喊，係啦，咁係一個好感動。所以我見到低空經濟其實除咗技術嘅領先，點樣去令到有溫度，點樣令到有一個人民嘅一個溫度喺入邊，都係好重要。係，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國家其中之一個好重要嘅方針啦，就係我哋嘅幸福感啊，同埋一個即係對於國家嘅一個認同感啊。今日再一次多謝 Samuel 同埋多謝 Stella 咁啊，同我哋講咗呢一個新興嘅行業，多謝兩位。